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歡迎參加2026 Creative Liga 粵港澳大灣區第5屆暨第2屆全國校際數理思維精英挑戰賽。好開心今日見到大家。今年係我哋第5屆大灣區賽事，同時都係第2屆全國賽。今屆比賽有超過250間學校，嚟自12個城市嘅同學一齊參加，你哋每一位都係當中嘅精英。今年比賽由國家級教學名師宋乃慶教授領銜，聯同4間大學嘅教授團隊出題。題目根據教育局課程指引同國家核心素養標準設計，全面評估你哋嘅數理思維能力。加油！多謝許博士嘅介紹。而家等我帶大家睇下今年決賽嘅4座城市。設有3大獎項類別：校內成績獎、城市排名獎同全國獎，仲有8個特別能力獎項。今次比賽會全面評估參賽者嘅8大核心共通能力：量度與估算、認知、邏輯推理、解難、概念化思維、演繹推理、創意同數學建模。每一項都係你嘅數學超能力。同學們，數學唔單止係一門學科，更加係一種思維方式。享受思考嘅過程，你哋一定會有驚喜嘅收穫。我哋期待喺決賽見到大家。12位 AI 夥伴已經準備好等緊你哋，而家一齊登錄答題平台啦！而家請大家拎起平板，掃描熒幕上嘅2維碼登錄答題平台。請準備好你嘅帳號密碼，我哋會做最後嘅任務簡報。第一，考場紀律，比賽時間50分鐘，系統會自動幫你計時。比賽期間保持安靜，唔可以傾偈同擅自離開座位。第二，技術須知，參賽者可以喺答題界面嘅右上角睇到自己每題嘅答題情況，完成後一定要按下提交按鈕。如果遇到技術問題，即刻舉手通知監考人員。比賽結果會喺賽後統一公佈。以上就係全部規則，記住呢啲規則係幫你專心發揮嘅裝備。有任何問題請舉手。各位同學準備好未？5、4、3、2、1，正式開始。來自全國各地的頂尖數理思維精英